但係嗰把聲變咗女人，個樣又變埋，咁你係咪真係有試過日頭見嗰個人，夜晚又唔同咗樣啊？如果醫生嗱，你而家訪問我講緊做緊醫生嘛，我同阿楊律師係私底下講啊嘛。講一個科學化版本，講一個唔科學化版本聽下。咁但係而家唔係講緊靈異嘅。唔係你講啫嘛，驚乜嘢先得嘅啫？揾咗個院牧啊，或者揾咗個即係大師去講完就冇嘢嗰啲咁咪見過嘅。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咁我今日身邊咧就有楊雲峰律師啦，同埋一個特別嘉賓就係黃以謙精神科醫生。咁啊一陣間黃醫生咧，佢今日嚟做咩咧？就係做我哋最想知嘅啦，就係咩咧？究竟我點樣可以假扮成為一個精神病人嚟呃你，然之後呃埋個法官，跟住我輕判咁樣啦。咁啊，首先阿 Martin 咧就其實同阿黃醫生都好熟噶啦，係咪啊 Martin？係啊，因為我哋好耐之前都有案件合作過嘅，咁啊一路我同佢都有 keep 住 contact 嘅，好耐噶啦，其實同佢都算好朋友噶啦，係。所以今次好彩啊，有我邀請到佢嚟一齊分享下佢啲專業啊。好多謝。江生華，你可唔可以介紹下你自己啊？好多謝晒。嗱，咁樣我係精神科專科醫生，咁我嘅專業就梗係睇患咗精神病患嘅病人啦。咁我又花好多時間咧做一啲精神科嘅專家證人嘅，咁就涉及範疇有一啲刑事案啦，咁就負責去個法庭嗰度俾一啲有關精神科嘅一啲專家嘅證據嘅口供啦，俾法庭參考啦，就一啲案件咁。都參與過一啲刑事案，好似你哋有報道過一個係鰂魚涌嘅雙槍女保鏢精心結案件。咁我都有俾過專家嘅意見㗎。即係精神科醫生多數都係有控方同辯方啦。咁控方嗰啲精神科醫生係咩人？辯方又係咩人咧？嗱，控方通常咧就係即係醫管局嘅精神科醫生啦，咁喺小南精神科中心度服務嗰啲精神科醫生，但係偶然咧都會揾啲出邊嘅私人執業嘅，我都有幸做過好幾個㗎。係啊，咁嗰啲係譬如警方律政處唔知咩原因佢需要我哋幫手咯嚇。即係咪有啲即係譬如想做得公正啲，譬如嗰個當事人可能係有一啲嘅同政府有啲關係，佢想揾個獨立嘅精神科醫生，係咪咁樣會揾咧？揾出邊咧？我都試過啲好特別嘅案件嘅，譬如其實我見嗰個病人嗰陣時係為呢個辯方做過證人㗎。咁即係我睇個 defendant 㗎。但係後尾佢哋上庭嗰陣時個轉咗做控方嘅證人。咁可能因為其實我哋理論上就唔係偏袒任何一邊噶嘛，咁係中立噶嘛。咁可能佢覺得我嗰個證供某啲情況上啱用咯。咁呢個其實咧就可以俾你講下啦。其實咧法律上咧好多人就會咁話喎，嗰個專家證係我揾翻嚟嘅喎，佢梗係幫我噶嘛。咁其實咧喺法律上咧有一樣嘢叫 There's no property in witness。咁咧就係點解叫 no property in witness 咧？即係話咧，其實係證人咧就唔係一方嘅一個資產財產嘅，即係唔可以話冇專利，唔可以話揾個證人上嚟咧，等於佢一定要偏幫你，絕對唔係嘅。證人只係講翻當時嘅事實，俾法庭咧攞到呢啲證供而去判斷單案件嘅。所以有陣時咧，明明係幫控方嘅專家咧，有陣時都會幫到辯方嘅原因就係咁樣啦。可能有陣時政府嘅醫生佢哋即係都係憑良心啦，即係如果佢譬如講嗰個情況係咁樣，佢都會講咗啲幫到辯方嘅説話嘅。咁嗱，我好想問下啦，咁譬如譬如有啲人啦，佢哋比較聰明啲嘅，咁佢覺得如果我係有辦法證明到我有精神病，咁我就可以減刑咯喎。咁有冇人嘗試過呃你㗎？其實嗱，如果要做呢啲專家證人咧，精神科專家證人咧，其實我哋主要嘅工作咧就係睇下佢個講嘅即係個病人講嘅嘢嘅真偽咯，嗰個英文就叫做 reliability 嚇。可靠性係可靠性啦嚇，呢個係重點嚟㗎。因為就嗱，我哋平時見病人咧，嗱醫生同病人有個關係嘅時間，我係信晒病人講嘅嘢㗎嘛。因為醫生同病人嘅目的都係想個病人好返嘛，即係睇症嗰陣時啊。但係喺呢個我哋叫精神科法醫嘅層面啦，即係 forensic psychiatry 嘅層面咧，就我哋係其實係有個責任啊。俾翻個意見個法庭話呢個人講嘅嘢係咪可靠㗎？咁我哋有啲方法，但係我哋又唔係測謊機嘅，即係佢有啲人又要精神科醫生係咪人肉測謊機咧？其實唔係嘅。咁但係我哋有一啲即係客觀嘅方法即係睇下呢樣嘢咯嚇。
使唔使我講講呢個？梗係要講啦，好得意㗎即係嗰啲我就係例子要就係想知道點樣可以去知道一個人有冇講大話。睇下個人可唔可靠啦。嗱，唔係講大話啦，可靠。嗱，當然你哋法律你哋專家啦，但係就唔係話佢講大話嘅。係可唔可靠？佢講嘅嘢可唔可靠？主要第一樣咧就係睇下佢有冇前言不追後語啦，佢有冇 inconsistent 啦。咁我哋有好多方法㗎啦。譬如個病人佢有醫療記錄啦，咁我哋做就係要即係好仔細咁睇晒所有醫療記錄，睇下捉下佢同我哋講嘅嘢，同埋我哋見面嗰陣時同啲醫療記錄吻合啦。咁通常都有啲吻合嘅，即係唔會話完全兩個唔同嘅。但係如果有啲細節上係有啲唔同嘅地方，咁啊可以即係攞出嚟俾個法庭考慮咯。如果你儲埋好多個唔同時段，有好多個唔同嘅唔吻合地方，咁啊呢個係最有力啦，相信係。第二樣就係嗰個病人同我哋講，即係佢見醫生嗰時報告嗰啲病徵咧，同埋佢講嗰樣病嗰啲病徵係吻合。嗱，比如係咁講啦，嗰個人話佢自己係撞傷咗，就有個嗰啲叫做 PTSD 嗰啲創傷壓力症，咁又有發噩夢啊，又會覺得成日諗起個意外啲嘢啊，咁佢咁講晒個故仔聽俾個醫生聽。咁但係實質上佢話嗱，佢話去咗交通意外引致啲症狀嘅，但係有辦法可以check到佢，唔係喎，佢仲可以揸下快車喎，佢仲會得閒去抹車喎，係嘛，做好多同車有關嘅嘢，意外冇幾耐嘅，咁咪呢個唔吻合咯。即係話咧，如果佢講佢有一個車禍創傷後遺症，講到自己咁嚴重嘅話，佢冇可能會喺咁短時間俾佢接觸嘅車，亦都做咁多用車相關嘅嘢，係咪咁講啊？係應該係咁咯嚇。咁就同埋佢講嗰啲嘢，譬如同埋講翻頭先嗰個例子啦。如果佢講有關車嘅嘢嘅時候，或者講翻意外嗰陣時嘅情景嘅時候，佢又講到好慘喎，但係佢個表情又講得好似冇乜嘢咁喎，即係好似好假咁嗰啲咧。咁我哋咪可以提出呢一點俾個法庭參考，話佢講嗰個故仔嗰陣時啦，實質上同個感受又唔似得咁驚。如果佢講到咁恐怖，因為佢應該係重溫翻意外嘅情景㗎嘛。但係其實個樣又好似唔似重溫喎。好似就咁講故仔，即係同我無關咁樣喎。咁又係一個考慮點咯。但係就唔可以話一句説話咁就篤爆佢嘅，又應該難咯嚇。咁其實都要知好多嘢嘅喎，即係其實佢個本身嘅性格基礎係點樣啊，都其實有影響啊。譬如有啲人佢比較緊張啲，佢會講得激動啲；有啲人譬如冷靜啲。咁呢個咁除咗呢個層面之外，我見到有睇電影咧，就揾啲公仔俾佢畫噶嘛。係嘛？你俾啲畫啲公仔畫佢內心世界啊？有冇啲咁樣樣嘅啫？叫佢畫啲公仔。唔係呢個亦都唔可以話一個 test 係可以肯定到呢樣嘢嘅。咁可以俾好多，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測試可以俾個病人做嚇。畫公仔呢個就係都有啦，當然係。但係主要譬如其實比較有效啲、有力啲嘅就係叫佢做一啲測試，即係好多唔同嘅測試，譬如叫佢計數啊。首先計啲簡單嘅數先啦，咁就然後就我哋成日要佢做嘅咧就係計佢問佢嗱，一隻狗有幾多隻腳，兩隻狗有幾多腳，三隻狗有幾隻腳，咁一路問佢啲咁嘅比較無稽嘅嘢啊。咁起頭就叫計數啦，咁佢梗係諗緊你叫我計數考緊乜嘢啦。咁嗰啲情況下可能佢會如果佢炸低，可能喺嗰度已經爆咗出嚟啦。但係有啲叻啲嘅就嗰啲未必會嘅，咁就去到下一個步就我哋即係佢無縫，我哋會問佢啦。下一步就問佢幾隻腳嗰啲咧，問得佢一排，有啲人就會突然之間話三隻狗就有4隻腳咁樣講一個無稽嘅嘢，咁好似佢想都爆啲嘢出嚟。咁如果講到呢啲咁嘅嘢咧，咁亦都有一個即係我哋可以提出話呢樣嘢係咪佢佢會講一啲英文叫 approximate answers 啊，即係佢講啲嘢嚇，佢你明知佢講嘅嘢係假假地嘅，但係佢知道你想問你啲乜嘅，好似想特登講啲嘢你咁樣。即係佢扮講錯啲腳，其實係，其實因為佢咁多次都講啱，突然之間先講錯，冇理由，應該一開頭就講錯啦。因為你問佢一紮嘢啊嘛，錯咁你問到一個位，佢都唔知你想我問乜，我都揾啲嘢答你啦。咁可能係。咁個人係傻定唔傻咧？應該佢話即係喂老實講，如果你嚟咁問我，你問到我煩啊，我都俾啲咁嘅答案你啦，都唔證明我係正常定唔正常。正常我脾氣唔好嘅啫喎，有陣時。咁係㗎，如果我係真係要幫你嘅，咁話俾官聽咯，佢係煩咗啫，佢個情緒有問題。所以其實呢啲好似都所以唔係好有效。其實好難去證明㗎喎。嗱，譬如我而家咁話俾你聽，其實醫生，我咧成日咧都聽見有把聲叫我咧就要去替天行道嘅。即係我成日見到菩薩嚟話俾我聽咧，我要去捉嗰啲假和尚啊。咁我係精神病啊定我真係見到菩薩咧？嗱，因為律師個例子好過我頭先嗰啲。嗱，如果佢講啲幻聽或者妄想呢啲嘢咧，就容易啲評估㗎。
嗱，因為點解咧？嗱，妄想咧佢就唔係咩嘢都可以妄想㗎，佢通常係有幾個主題嘅。咁嗰幾個主題同佢嗰個病嘅診斷有關嘅。嗱，佢其實主要幾個診斷啦，主要就係嗰個思覺失調啦，或者我哋以前就叫精神分裂症啦 schizophrenia 啦。另一個就係個抑鬱啊。咁如果佢係思覺失調嘅患者咧，好多時佢係會妄想，會覺得人迫害佢啦。如果佢係個情緒病啊，或者抑鬱嗰啲咧，佢會有陣時有啲自大啦。咁你頭先講過，譬如佢同啲神佛有關啊，咁嗰啲就可能佢即係覺得自己好叻啊，咁樣嗰啲係咁咯。咁如果佢一路同醫生講嘅病徵都話佢自己係思覺失調嘅，但係佢講嗰啲嘢就突然之間好抑鬱嘅，講到自己係情緒有關嘅嗰個妄想啊，咁即係兩個都唔係好吻合嘅，咁又有可能佢係。喂，其實乜嘢都係有可能，冇可能，冇可能佢有可能覺得你見到隻鬼咁講啦，咁你有可能真係有可能見到隻鬼，即係就唔係話你係黐線嘅。咁咧就仲有邊個話？仲聞到啲怪味，聞到啲味啊，或者覺得人摸佢啊嗰啲咁咧，齋係嗰啲咧就同個病嘅關係就唔係好大，同埋嗰個係咪真係幻覺都要再即係可能唔排除真係有嘢嘅。咁但係如果係聽到嘅咧，個問題就大啲啦。聽到嘅再慢慢分析佢聽到啲乜啦。咁其實最聰明嘅做法都係講話聽到把聲，佢叫我去殺嘅。咁呢個多數都係咁講噶啦。咁點證明係咪有個人叫佢去殺咧？咁會好仔細咁重複咁問佢究竟聽到啲乜嘢啦？佢具體講啲乜啦？咁嗱，首先睇下佢問咗佢好多次講嘅嘢係咪次次都一樣咯？咁如果佢講假嘢咧，好多時都唔同嘅，即係有少少唔同嘅，有少少偏差嘅。咁呢個就第一點啦。第二就頭先講翻頭先我講幾樣嘢咯嚇，佢講嘅嘢內容嗰啲字眼係乜咧嚇？佢講翻嗰啲複述翻嗰具體嗰句説話係點樣講？指令同埋另一樣嘢嗱，如果佢聽到個指令，譬如話你去殺咗佢，你去斬佢嗰啲咁嘅説話啦嚇，咁我會問佢嗰啲説話聽咗之後，你點解會跟住做咧？咁佢如果佢講到個關聯嚇，我哋聽落去未必明嘅，但係佢講到個關聯嘅，佢好肯定嘅，好 convince 呢樣嘢嘅，好100%肯定嘅。咁聽落去又似啲喎。所以呢樣嘢我哋會做一個報告話晒俾個官聽嘅，即係要攞晒所有嘅成個圖畫之後咧，咁就聽落去就明。因為頭先個例子可能你未必一定聽落去就好易明。即係佢俾聽到把聲話要殺咗呢個人，唔夠嘅咁樣。仲要講點解聽完呢句嘢，好多邏輯關係喺佢腦裏邊啊！佢解得通嘅邏輯，同埋講嘅嘢係要吻合翻嗰個譬如嗰個病係認知障礙或者嗰個病係思覺失調咁話咧，咁吻合翻思覺失調嘅主要病徵咁就嗰啲病徵係全部都書啊文獻度有齊晒。有啲人睇晒呢啲書，佢好熟思覺失調，好熟抑鬱症，好熟。係啊，我知你有啲客都睇晒啲書嚟揾你嘅。咪有嗰個。唔好講邊個啦，即係講睇晒啲書嚟揾你㗎嘛。當然有嗱，即係好似法律咁嗱，我可以睇晒啲法律書，我都嘗試過做，但係如果冇個經驗，冇實質即係處理咗好多個案咧，係唔容易做㗎。咁你如果要辦，你係咪辦到啊？我咁啊。有機會㗎呢個，所以就有着數嘅呢樣嘢嚇。同埋好似聽見好多精神科醫生其實自己都有精神病嘅喎，但係佢哋唔講自己有精神病嘅，你有冇聽過呢個傳聞啊？咁好多人都精神病啊！你冇呢個樣，佢突然間有啲好多人有嚇。咁有啲嗱可以咁講，你上咗鏡，有人話鬧我啦，不過唔緊要啦，都照答你啦。嗱，其實以前嘅年代咧，嗱你做醫生就即係比較難㗎嘛。咁又冇乜人肯制，走咗去青山度做精神科嘅。咁如果自己唔係有啲嘢咧，咁好少去想做呢個嘅。但係呢個就係我個年代之前嘅人啦嚇。好在我冇做醫生啫，唔係我肯定長住嗰度。我第一次聽，而家唔係㗎，而家啲好叻，第一次聽，好多叻仔都做呢個嘅。而家唔同咗啦嘛。因為呢家即係喺社會接受，知道係一個除咗病啫嘛，呢個係。係啦。同埋而家好似咧，我就以前未聽過思覺失調嘅啫，我係60歲人㗎啦，好似唔知幾時彈出呢個咁嘅名詞，係咪新嘢嚟嘅咧？有個精神分裂症啦，英文 schizophrenia 啦，呢個就係1%嘅人係有呢個病嘅，好常有嘅。咁一路都有啦，但係醫管局咧就覺得呢個即係精神分裂症呢個名有啲標籤啊。咁大家都想為個精神病患者即係剔除啲標籤啦，咁就揾人改咗呢個名叫思覺失調。佢改咗幾個名㗎，有一個叫情緒病咧，就係等同抑鬱症嘅。咁抑鬱症好似唔係幾好聽咁嚇。另一個就係認知障礙症，就即係痴呆症。
我明啦，即係改嗰個名令佢好聽啲咁解。等佢冇咁標籤性。腦退化症啊，呢個叫做。腦退化症就係一個報紙嘅精明比賽搞出嚟嘅，啊咁就唔係醫生認可嘅。醫生係叫做咩話？認知障礙症。認知障礙症。認知障礙症。哇！咁即係真係重新學過晒啲名，全部呢個就等於呢個即係以前啲戲院就改名啊，啲馬路又改名啊，咁即係我哋而家咁年紀就聽呢啲咁嘅嘢，真係認知障礙啦，聽都聽唔明啊，真係。咁啊，即係其實講話，如果係有好多情況之下咧。如果係有咁樣嘅知識或者技巧，譬如講係一個精神科醫生，佢要去扮精神病，佢就會比較一個就係咁睇書嘅人咧，就個機會大好多啦。可以咁講㗎，咁唔係好多精神科醫生啫，香港，咁個機會唔係好大嘅，照計。香港有幾多精神科醫生啊？我諗300-400個咯。哦，咁越嚟越多㗎啦，而家。係嘛？因為真係越嚟越多，越 common 啊嘛，呢啲病係嘛，都市嘅病嚟㗎嘛。同埋我又想問下，你有冇聽過有啲人咧講心理醫生、精神科醫生呢兩樣有咩分別㗎？我就係精神科醫生啦嚇，咁個法例上嘅名叫精神科專科醫生啦，其實就係好多種唔同嘅專科其中一種啦，即係我要讀咗個醫科嘅學位先，然後就去揀一個專科嚟進修啦。咁呢個第一種啦。有啲叫臨床心理學家。咁佢讀喺大學讀一個心理學、臨床心理學嘅學位，通常係博士啊或者碩士嘅。咁做咗之後咧，佢就喺醫管局做好多年訓練啦。咁佢哋主要嘅工作咧，其實就係佢會做其實幾份嘢嘅嗱。佢首先就會做啲心理治療啦，即係其實簡單講同啲病人傾偈，但係佢就唔係淨係咁傾嘅，當然有個根據咁傾啦，做一啲即係希望可以改變到病人一啲唔好嘅思維啦，咁呢個第一樣啦。第二，佢會做好多啲測試嘅，譬如啲性格嘅測試啊、個智商嘅測試啊、佢認知能力嘅測試啊啲咁啦。咁呢個就係臨床心理學家。咁心理醫生咧，其實就係一個誤稱嚟嘅。哦。咁即係其實都可能係指臨床心理學家啦，或者簡單咁講啦嚇，因為佢哋唔係具體嚟講唔係醫生嚟噶嘛。即係話其實臨床心理學家係唔可以開藥嘅。唔可以開藥。咁其實我哋醫生就會話我哋精神科醫生又可以做臨床心理學家啲嘢，又可以開藥咁樣啊。咁佢哋梗係覺得佢哋做嗰啲臨床心理嘅嘢叻啲啦，咁樣。明白。咁如果譬如上到法庭嘅時候咧，咁淨係揾精神科醫生啊，定係揾埋臨床心理科嘅報告咧？佢哋有陣時候兩邊都揾嘅，咁又要睇下嗰個法庭接受邊啲啦，係咪有邊個嗰個譬如又唔可以一概而論嘅嗱，睇下咩案件咯。譬如有啲案件係同啲細路仔有關嘅，譬如啲家事法庭嗰啲咧，咁講個細路仔點樣睇嗰個家庭嘅環境啊。咁好多臨床心理學家嘅證供可能好有用。咁如果要診斷嗰啲如果個案件係關於一個精神病引致一啲一啲行為引致個犯罪嘅，好似謀殺案嘅，譬如嗰個人嚟聽到啲聲去斬死個人嘅，咁通常都揾精神科專科醫生嘅。咁亦都唔係好多精神科醫生做呢啲嘅。其實如果講係有錢人啦，即係譬如肯俾錢做報告，就應該兩樣都揾嘛。你諗下係咪啊？我睇下佢個有錢人嘅揾咗幾個啲資深大狀同佢打啦，咁啊睇下係咯。即係所以即係遺產案咯，遺產案我都有得做，我都好中意做嘅。遺產案又關精神科事？梗係啦，嗱遺產案通常個遺囑嗰度係有問題啊嘛。明白。咁其實我個背景就係做老齡嘅精神科醫生嘅以前。咁我都有幸做咗好幾個呢啲咁嘅爭產案啦。有機會你哋如果講可以講下啦。好啊。爭產案就係話喺度拗咧，佢寫嗰份遺囑嘅時候係咪神志清晰？係咪咁樣啊？即梗係啦。咁呢個而家啲人好精嘅喎，要做啲咁嘅事嘅時候咧，即係譬如係要揾一個老人家將啲錢寫晒俾佢，佢哋都會帶埋醫生同埋帶埋律師去做嘅喎。咁係咪普通醫生唔夠咧？一定要點樣去證明咧？嗱，唔係一定係咁嘅，但係如果講緊係嗰啲遺產嘅案件，咁你要睇下個醫生做啲記錄。可唔可以引用翻嚟符合一啲法律嘅觀點啦？即係譬如嗰個簽名嗰陣時，嗰個人明唔明嗰張遺囑係乜嘢啊？佢有冇嘅能力記憶啊？嗰啲咁咯，做唔做到個分析啊？做到好嘅決定啊？啲咁嘅嘢咯嚇。咁如果佢嗰個醫生寫嘅記錄又好似唔係好夠啊，或者比較少啊，咁就有啲問題嘅其實。我舉個例，即係譬如咧。有個壞人啦嚇，帶咗一個律師同埋一個醫生就去想寫個老人家嘅遺囑，就寫俾個唔應該寫嘅人啦。咁但係呢個醫生只係見過呢個人一次嘅啫。但係家屬後來反對呢個遺囑啦，就嚟揾你啦。咁你就揾翻佢以前原來睇咗好多醫生啊嗰啲嘢，就會攞嚟反駁翻呢個只係見過佢一次嘅人嘅結論，係咪大概係咁啊？係啦，咁其實見佢幾多次都唔重要㗎。如果我見佢一次，但我做齊嘅所有嘢，我嘅記錄亦都好詳盡嘅。
其實一次已經夠㗎啦，係嘛？即係唔係話幾多次嘅，但係個醫生可能比較簡單啲啊啲咁。有啲簡單，有啲詳盡嘅，即係通常咧醫生一齊做個平安紙啊，叫做佢會做好多測試嘅，Dr. Wong做好多測試嘅，唔係寫得晒嘅，廿年後都可以攞翻嚟睇嘅，咁就咁啊真係小心駛得萬年船，係嘛？如果係壞人就未必有咁精細嘅。係因為有個案例鍾心庭嘅，佢話即係要求或者鼓勵啲人65歲以上咧揾個精神科醫生一齊就係去做一個證人，去睇下 expert witness 即係做，肯定佢係有行為能力。了解自己做乜嘢先簽呢個遺囑嘅咁樣。我就嚟到期啦，我都。你有冇試過見過連環殺手啊？就其實連環殺手好特別嘅，好冷靜嘅，即係佢哋好正常嘅。你譬如見到佢，又唔會覺得佢有乜嘢，即係唔覺得。因為我嗰陣時個連環殺手個 case 你記唔記得？係一個好年紀大嘅婆婆嚟嘅。咁佢又去殺婆婆嘅，咁殺人一個有一個嘅咁樣。咁不過就呢個 case 因為自己做，又唔可以講太多啦。但係連環殺手嗱，我估計啦，通常佢哋就唔係涉及一個明顯嘅精神病㗎。咁我諗控方都想話佢有罪㗎嘛，同埋辯方都覺得講唔到佢有咩精神病。嗱，譬如我哋揾精神科醫生做嗰啲係希望佢都未上庭咧，已經可以即係可以嗰個指控可以做到啲嘢啦。譬如嗰啲係成日有做係咩？而家成日新聞有報就係嗰啲長者咧。兩個長者一齊住，一個就患咗好多病啊，認知障礙症啊，咁另一個長者就要照顧佢嘅，咁就照顧得個位頂唔順啦，咁就殺咗嗰個病嘅長者，咁嗰個另一個殺人照顧者咪要告佢謀殺咯。呢個經常有嘅，咁我哋可以做好多嘢咧，證明翻佢嗰陣時嘅精神狀態，個心理係好抑鬱啊，或者好無助啊咁樣。咁話翻俾法庭參考，咁好彩嘅話，有陣時就算佢都未必想即係唔需要詳細嘅，即係唔需要好長嘅審訊已經可以，即係點講啊 ，drop 咗個係啊，我知道呢個我知道，呢啲去我嘅呢啲就我哋都其實見過嘅，就話有啲長者殺咗長者，咁因應公眾利益好多時候都冇告嘅，咁但係當然唔係講出嚟鼓勵大家啦，咁但係亦都試過有一宗好陰公嘅。咁就係咧，又係一個老人家殺咗個老伴。咁咧就本來都係諗住 drop 咗唔告嘅。咁但係咧某起訴單位啦，入邊就有一個新嚟嘅人咧，就係都話要告。咁結果咧就嗰位即係幸存啲冇即係話殺人嗰個長者咧，就跳樓死咗嘅。咁令到咧大家非常之唔安樂嘅呢單嘢。咁所以其實佢哋傾向都係睇晒個情況之後，傾向都係唔告嘅。因為佢已經係一生受折磨啦嘛。其實生還嗰個都好慘嘅。因為頭先你講啲人嗰啲連環殺手咧，好多時就算佢有病，係有啲叫人格障礙咯。人格障礙即係佢性格有啲特徵係引致佢做好多啲即係唔尋常嘅嘢咯。簡單講係咁咯。咁嗰啲其實係好難喺法庭嗰度證實到㗎。林國雲人格異常話唔係精神病，究竟乜嘢係人格異常咧？人格異常其實嗱，佢兩樣嘢嚟嘅。嗱，第一人格異常就會有一啲精神科嘅診斷嘅指引，就話佢係個精神病。咁如果你想話呢樣嘢係有病，咁咪引述翻個指引咯。但另一方面，其實呢啲人喺其他方面，譬如佢生活啊、工作啊都正常嘅，佢只係某一啲嘢唔正常嘅啫。譬如有啲係反社會嘅人嘅障礙，咁佢就覺得佢做啲咩都係錯嘅，都啱嘅。即係佢做親所有就算壞事咧，佢都唔覺得有錯，同埋佢傷害其他人，佢又唔覺得有錯啲咁嘅嘢。呢個叫做咩？反社會人格障礙咯。人格障礙，即係話有啲人佢做咗好多壞事，佢就總係覺得自己啱，人哋錯晒嘅，即係叫人格障礙。人格障礙唔係精神病。嗱，所以係咪一條灰色地帶咯？睇下個法庭點諗咯。咁我頭先咪講咪有啲診斷精神病嘅文獻嗰啲診斷嘅指南咧，就話佢係其中個病嚟嘅。咁如果你引述翻嗰啲，咪話佢有病咯。即係有得拗嗰啲。有得拗咯，但係另一方面佢都除咗呢範嘅其他都正常嘅喎。即係就算喺精神科呢個醫學度，呢個人格障礙都有可以拗嘅，兩邊係可以拗完，睇下係咪一個病。有啲可能話佢係人格衰啫嘛，可能話佢係唔係病。即係醫生係好對個病人係好想佢好嘅，大家都好有同理心，好同理心，好想幫佢嘅。咁即係最後都係個官判嘅，咁即係都要睇翻嗰個人佢個行為本質啊，各樣嘅嘢咯。咁其實真係法律不外乎人情嘅，你覺唔覺咧？你做咁耐專家證人，絕對係啦，絕對係啦。咁啊 Dr. Wong 都係好多得意嘢㗎，仲有。係咩？仲有一樣我想提啊，佢嗰陣時分享嗰個案例，冇講名嘅嗰陣時，佢話佢曾經遇過
一個年青人啊，你問我問佢有冇見過啲人精神病會鬼上身㗎嘛？就變咗另一個人樣咩20幾個比例咪咁樣。個樣都變到你唔係啩？我問佢就係嗰陣時記唔記得啊？問多啦喎，好耐之前㗎啦。點解個樣都變埋啊？即係佢完全變咗，你話去到夜晚探呢個人，呢個人完全真係變咗另一個人嘅。你話我聽㗎？即係你日頭同夜晚睇佢唔同，把聲又唔同，眼神啊全部變起，即係嗰啲動作啊，全部係另一個人嚟嘅係。呢個係喺節目度講定係？梗係講你咪係你曾經私底下同我講過。哦，你私底下同你講啫，你講翻誇張誇大咗嘅。私底下同我講過。誇大咗啫。唔係好想聽啊，講嚟聽。有啲咁嘅嘢嘅，你話我咧係。我諗唔係咁嘅意思，我唔喺呢度喺鏡頭落去講嘢又有第二個版本。鏡頭有第二個版本冇得咁樣，冇咁簡單嘅。嗱幾樣嘢啦，嗱嗰陣時做嗰啲即係前線嘅醫生啦，後生仔嗰陣時咧就成日都要夜晚喺度當值嘅，咁就好多啲咁嘅。即係好嚇人嘅症狀咯，即係嗰啲症會收咗嘅，因為佢通常咧，如果佢哋有事就走咗去伊利沙伯醫院嘅急症室，咁就會喺嗰度就即刻送去青山㗎啦。如果有嘢，譬如佢突然間古靈精怪嗰啲咧，咁好多咩古靈精怪咧？即係佢譬如好似你講咯，好似變咗你個人咁樣，好似係啦，男人變咗女人聲咁樣啊，之類啦嚇。咁我哋第一個去到前線睇佢，咁咪有即係都唔係容易搞咁，但係其實通常都係。幾樣嘢好多係吸咗毒啊！佢嗰陣時譬如食咗啲冰啊、嗰啲可卡因啊嗰啲咁嘅嘢咧，或者佢幾樣溝埋啊，再溝埋 K 仔啊，咁佢係可能會做啲咁嘅嘢嘅啊。咁就主要係依樣嘅其實。但係嗰把聲變咗女人個樣啊變埋，咁你係咪真係有試過日頭見嗰個人，夜晚又唔同咗樣啊？唔係，咁呢個第一樣啦嚇。第二樣咧就有啲病人係佢係真係佢係想做一啲嘢嚟。即係其實佢係假裝嗰啲病徵俾你睇嘅，即係如果要去係即係要科學化咁講啊。唔科學，你而家講一個科學化版本，講一個唔科學化版本聽下。咁但係而家唔係講緊靈異嘅。唔係你講啫嘛，驚乜嘢先得嘅啫？講一個科學化。即係可能係都係病嚟㗎嘛。因為佢病到咁樣可以係。佢都可以有機會見到靈異嘅嘢㗎嘛。有啲人係會假裝一啲嘢出嚟，咁佢有個目的嘅嚇，咁佢就係即係扮嘢咯。其實咁即係如果醫生嗱，你而家訪問我講緊做緊醫生啊嘛。我同阿楊律師係私底下講啊嘛，係啊，嗱我明，即係所有我知一定要科學化去解釋一啲嘢，但係世界上嘅嘢，佢怪啫，除咗喺嗰個科學嘅出邊，都有神有鬼噶嘛。係啊，所以就係咯，咁但係你醫生咁嗱有冇一啲嘢係真係超越咗醫生嘅解釋咧？即係科學解釋咧？我睇人就覺得有但係做醫生唔應該咁講嘅。應該全部科學嘅係嘛？就係咁咯。你見過嗰啲冇辦法解釋嘅咧？有㗎。講嚟聽下。咪即係嗰啲咁咯，但係其實佢哋有啲佢哋揾咗個院牧啊，或者揾咗個即係大師去講完就冇嘢嗰啲咁咪見過嘅。即係咧變晒聲啊成，但係就揾啲神職人員嚟即係搞佢就驅魔人嚟完之後就 OK 啦咁樣。咁坦白講啦，嗰啲如果佢冇乜嘢嘅，咁唔關我事都唔會詳細研究㗎啦，係咪先？咁我就覺得有嘅，但係你個人唔同嘅，又要睇個醫生嘅宗教信仰喎，係嘛？個人觀點啫，唔係醫生代表。應該係同阿楊律師楊律師傾偈嗰陣時講嘅啫。即係咧，我咧就知咧，其實喺英國案例入邊咧，都好多人咧就有講出係鬼呢樣嘢嘅，即係佢哋個抗辯理由係講鬼嘅。咁咧就，但係咧，後來就都係一致裁定咧，就算佢講嘅嘢係真嘅，總唔能夠傳召嗰隻鬼去法庭嗰度做證人噶嘛。萬一真係傳召到嘅話，就世界大亂嘅。所以到最撈尾都係話，就算真係有，都唔會去 call 咯。即係你見到嗰啲驅魔人啦、梵蒂岡啊嗰啲，佢哋都唔會俾佢上嚟講嘅喎，唔俾佢做證人嘅喎。應該係啦。點解要咁咧？即係咪我哋真係要排除晒一切不科學嘅嘢咧？我真係唔識答呢個，問得太專業。醫生係科學嘅，小心啲好啊，講係嘛？不過有啲範圍未必科學解釋到，好肯定㗎啦，呢樣就即係好似有啲離奇嘅，即係話絕症啦，又唔可以痊癒嘅，咁突然之間咧又經過一啲神蹟，咁又好翻，呢啲都係解釋唔到㗎。呢個就係因為個人嘅意志係可以好，即係人嘅意志好重要，好奇妙㗎嚇。其實如果你覺得一樣嘢係會發生咧，其實都可以機會大好多㗎。我諗咁講下，即係話其實最大嘅神就係自己嘅意志啦。你自己信嗰樣嘢，嗰樣嘢就有啦。精神科可以咁講啦。精神科常有就係其實嗰個人嘅情緒咧係影響到個人嘅身體嘅狀況嘅。有陣時都解釋唔到。就算有啲簡單嘢，譬如如果個人受好多壓力咧，
佢患呢個冠心病嘅機會就大啲嘅，患癌症嘅機會大啲嘅。咁你具體嘅咩即係呢樣嘢嘅聯繫係點？咁即係眾說紛紜嘅啫。但係呢樣事實就喺度嘅。假懷孕係咪都係其中一個咧？以為自己懷孕係嗰個係點樣㗎？有啲人咧就有啲病患，即係有啲女士啦，就會覺得佢自己個肚大咗啊，或者個肚脹咗好似懷孕啊，咁其實就係冇㗎啦，當然嚇。其實係肥咗，唔係肥咗嚇。但係佢所有嗰啲懷孕跡象咧，佢都有晒㗎喎。以前冇得驗有冇 BB 㗎嘛，咁佢自己信自己係咁就好多嘢走出嚟咯。佢經期唔嚟啊，嗰啲咁嘅，即係嗰啲叫做咩想嘔啊，嗰啲係morning sickness 啊，嗰啲係你明嘅意思啊？之後晨吐啊，嗰啲就有嘅嚇。咁但係嗰啲就唔係話作出嚟，即係佢有意識，佢自己做緊呢樣嘢啦。呢樣係潛意識嘅，即係佢唔知自己做緊呢樣嘢嘅。通常都係同某一啲壓力有關嘅。咁要幫佢，咪要知道佢背後有啲咩壓力，但係唔係講兩次就講到俾你聽。咁但係好啦，真係有呢啲病啦。咁食咗啲藥，好多人都話呢啲懵仔藥、懵仔針越食越蠢啊。咁樣係咪精神科嘅藥係咪唔好㗎？我唔應該係咁咯嚇，睇下咩藥咯嚇。咁譬如頭先講個例子啦，譬如有個女士假懷孕啦叫做嚇，咁佢背後梗係有啲情緒嘅問題嘅。咁情緒問題未必問到佢具體咩嘅初期嗰陣時，佢未必自己都知，講唔到俾你聽。咁有時俾啲抗抑鬱藥佢食啊，等佢情緒等佢內心寧靜啲。我諗簡單講，咁佢唔係令佢應該唔會令佢懵咗嘅。令佢寧靜啲，咁可能會有少少副作用，但係其實我成日同啲病人講，如果個藥食咗有副作用，應該話翻俾醫生知，轉過另一個藥或者調價劑量就唔應該有副作用嘅。嗰啲副作用係乜嘢嚟嘅咧？係咪蠢蠢地嘅咧？唔應該係咁嘅。新嘅藥咧就應該注意個副作用，譬如有啲常用嘅抗抑鬱藥係反胃有少少攰都未定啦嗰啲咁嘅嘢咯嚇。但係其實90%嘅人係冇任何副作用嘅啲新嘅藥。咁而家啲新嘅藥已經出咗成10幾年都過晒版權，其實唔貴㗎。咁就唔知點解有人仲俾啲舊嘅藥咯而家但係應該唔應該開嗰啲藥㗎啦。咁其實講嚟講去簡單單，如果食咗精神科藥係有副作用，咪話翻俾醫生知，醫生應該調校個藥嘅劑量，或者轉個第二隻藥亦都唔難做，亦都唔使好多錢其實冇理由唔做。咁好啦，我有個問題想問下啦，即係有試過咧，有啲人咧佢突然之間咧，譬如佢係唔識得講英文嘅，突然之間咧就會講咗好多英文啊，又會講出一啲案情入邊發生嘅嘢啊。咁呢啲係咪如果係科學化嚟講，係咪就係屬於叫精神分裂咧？即係有咩24個比例啊嗰啲？呢個我唔熟但係我睇過一啲即係有啲文獻嘅啫，我唔識，唔係一個專家嚟㗎。但係據我嘅了解就係個腦某一個位置嘅功能有事咯。通常佢個某一個位有個腫瘤或者血塊咯。咁就會突然間識講好多唔識講嘅語言。係咯，咁但係嗰個腫瘤未必個位置係好容易揾到喎，因為其實你就咁照個簡單嘅掃描未必睇到喎，可能要照啲好昂貴比較高科技嘅掃描咯。但係佢未必學過嗰種語言㗎喎，未接觸過喎，佢一生人都冇聽過阿拉伯文咁樣佢突然間識講。呢個就比較奇怪啲啦，當然但係未必我都唔識解釋啦。但係有啲佢係即係講到啲平時唔識講嘅語言啦，但係即係完全未必係匪夷所思嗰種咧，咁就通常同佢腦裏邊個 language 嗰個語言嗰個位有啲事係有關嘅。咁我唔係專家啦，呢個唔。咁如好啦，嗰啲咩24個比例咧，係咪即係一個人嘅身體入邊有24個角色？嗰個角色係隨時會洗牌咁出嚟嘅。咁每個角色都有一個生平嘅，有一個前因後果嘅。咁呢啲係咩情況咧？呢種係有一個多種人格嘅障礙咯。我呢個真係呢個都唔係範圍，呢個範圍定係太長。唔係佢有啲咁嘅嘢嘅，但係其實真係好罕有咯，同埋有爭議性咯。咁Doctor Wong，咁我想問下，好多人想知就係精神病會唔會有遺傳咧？唔好同啲病人咁講因為佢會覺得好唔安樂嘅。但係事實上咧，如果父母有精神病咧，咁子女患上精神病嘅比率係大好多咁你係咪父傳子母傳子咧？就唔可以咁講嘅，唔一定嘅就你明唔明嘅意思啊？即係唔係爸爸有咗個仔一定有，但係個機率大好多，可能係爸爸有個仔機率可能3成4成咁樣。咁即係喺 DNA 入邊㗎？係啊我哋點樣講咧？其實我哋知嘅就係孖生兄弟孖生兄弟有2種㗎嘛，一種就係2個媽咧都係完全一樣嘅基因嘅，個樣一樣，什麼都一樣嘅。另一種就係個大媽二媽係有啲唔同嘅，即係2兄弟咁嘅啫，就唔係一樣嘅。如果佢係相同基因嗰種嘅孖仔咧、孖生兄弟咧，佢哋基本上咧一個有精神
嚴重精神病啦，第二個有嘅機會好大咯。基本上咁咪變咗係嗰啲基因一樣啊嘛。但係如果佢係兄弟咧，其實一個有咧，第二個未必有嘅。哦，咁唔怪得知以前咧，即係話結婚啊，嗰啲老人家就要查呢咁嘅家宅啦。咁即係有咁嘅機會。係啊，咁就唔應該話阿爸有就。以前做警察都係屋企都唔可以有精神病噶嘛。係喎，我都見過有啲入職表格上面都問喎，有冇精神病，屋企人有冇？以前咧唔係。以前我見過，我哋啲老一輩見過嘛。而家冇啦，梗係。而家有冇啊？而家仲問呢啲嘢？我而家唔肯定，但係應該唔會有咯。即係個原因就因為真係有遺傳嘅。係有一個遺傳因素咯，但係就唔係一定係父傳子，因為你同普通市民講，你話遺傳咁，佢話阿爸有，我就實有噶嘛。可能都會隔代，有陣時都會唔會？係會㗎，會㗎。咁嗰個係邊度嚟嘅咧？嗰個精神病嗰個細胞係邊度嚟嘅咧？佢有啲基因嘅遺傳，但係呢個係有好多研究做緊嘅，但係我呢個又唔係去到專家答唔到你。不過而家咪科學昌明啦，但係有搣咗嗰粒嘢出嚟就冇事啦，係嘛？係咯，同埋如果佢知道係可能遺傳因素重嘅呢個人，由細個開始有啲乜嘢 precautionary，即係係啦。因為你即係呢個你唔係今日唔係主要講呢個啦。長話短説我哋而家成日想做咧，就係嗰啲思覺失調患者，佢未起病之前啦，因為佢未起病之前有啲先兆嘅，或者起咗病1年之內咧，就即刻做治療。因為如果做咗呢樣嘢咧，大部分嘅人咧都可以完全好翻晒嘅。呢個緊要喎，可唔可以用最快速度講下咧？咁徵兆係乜嘢啊？初期咧，其實佢未必主要就係嗰個人嘔晒啊，咩嘢都唔係好想做啦。第一樣係咁啦，第二樣就覺得周圍嘅環境好似有啲嘢唔妥，咁佢講唔到俾你聽咯。咁就屋企人會覺得佢有啲唔妥，或者夜晚瞓唔到啊啲咁，係啲咁嘅嘢嘅啫。初期同埋佢係青少年咧，通常。咁但係去到好初期咧，佢會開始聽到啲聲啦，或者開始覺得係幻覺啦。咁但係佢仍然能夠工作到啊，仍然可以上學啊咁樣。咁喺呢個初期階段，即係1年之內，開啱嘅藥俾佢咧，咁佢好翻，完全好翻晒，機會好大嘅。呢個好緊要啊！咁同埋另一樣唔好俾佢有抑鬱啦，同埋唔好俾佢濫藥啦。有啲人佢聽到呢啲咁嘅症狀咧，佢就走去濫藥噶嘛。就有啲人係咁噶嘛，譬如食啲 K 仔咁啊搞彎晒㗎啦實。點解以前冇咁多呢啲嘢嘅咧？而家點解喺現代社會咁多嘅咧？物質豐裕嘅時候，應該唔係嘅，應該係而家更加了解一樣嘢，我哋多咗報道啫，或者你細個嗰陣時有冇聽過？我以前未聽過有呢啲嘢啦。咁多人有精神病，以前打仗嗰陣時，個個都好嗰啲即係 nerve 好強好勁啊嘛，即係冇咁容易。我唔好話細個啦，就算我入職嗰陣時，譬如我1990年代初期入職嘅嗰陣時，都冇咁多廣泛討論㗎。係近呢20年咁先至，即係社會多啲討論啊，亦都有啲主動嘅宣傳呢樣嘢啊，同啲市民講翻啊，因為即係及早診治呢個概念啊，咁係而家最近先講啫嘛。不過而家個面對係好啲，因為以前講上一代嘅時候就高階精神病院啦，一下就抌你去高階，就屋企人就當冇一個咁嘅人，個個都迴避咁樣噶嘛。就算我初入職嗰陣時，啲精神科服務都唔係好完善嘅。即係佢主要嗰啲精力都等晒其他病㗎，唔係主要睇精神科㗎嘛。香港如果嚇呢個戲都拍埋啦，已經講呢啲病，譬如嗰套啊《幻愛》啊嘛，都攞咗獎啊。係咪？就講兩個係叫做思覺失調嘅人，大家都中意對方，係中意對方嘅幻覺幻象嘅，真係。咁好睇嘅戲嘅咩？咁嘅戲嘅。犀利啊！係喎，我哋遲啲都可能咧，我哋咁多案件都可能會拍戲啊，到時都要揾阿 Doctor Wong 幫下手啊。好啊。我哋法庭程序咧，好多時如果佢係真係 suffer 緊一個精神病咧，其中一個判嘅方法係入醫院噶嘛，即係我哋叫做醫院令啊，或者叫 hospital order。咁入咗去，有啲人就話：喂，好正喎！入咗去又唔使坐終身，或者唔使坐監添，咁啊陣就放翻出嚟啦，係咪真嘅咧？醫院令應該就去小欖精神科診所度住啦。咁理論上就通常都唔會放佢出嚟㗎啦。佢嗰度即係個環境冇咁好咯嚇。我就梗係未住過啦，但係佢成日參觀過嘛，參觀好多次啦。咁但係個環境真係唔同，佢俾啲尺寸呢個啊。咁即係佢嗰啲裝修啊，嗰啲嘢，咁佢大欖梗係遠遠好過小欖啦，係咪？咁但係喺小欖嘅好處就係人哋當你係病人啊嘛。都唔係咁講嘅應該。都唔係。我唔知啊，啲病人咁講啫嚇。佢哋都係 prefer，佢哋都係。唔係，即係小欖你係一個精神病嘅監倉嚟㗎嘛，放精神病患者。咁變咗佢好多時啲自由咧，未必即係因為好多時要好多監管啦，因為驚佢個病會發作啊，會唔會咁講？我係咯 general 啲咁講啊，即係傷害其他人，即係人哋對你控制嘅主權會多咗嘛？定係因為你係一個病人嚟㗎嘛？明白。仲要精神科嘅病人啊。
咁啊，同埋頭先我哋團隊都有個問題問嘅，就話咧，如果確定咗嗰個人佢係真係因為精神病而殺人嘅，咁樣會唔會有啲咩喺法庭上面嘅特別嘅處理方法？精神方嗱，如果佢確定咗佢殺人嗰樣嘢係精神病咧，咁佢就嗱，依個係你哋律師先做㗎啦。好似有個要求啊嘛，話要幾多個精神科醫生？有兩個㗎嘛，好似係咪？兩個係嗰個數目。兩個醫生，精神科醫生就即係話佢係咪可以接受審訊？呢個第一步係啊。呢個第一步啦，係咯。咁佢再評估嘅都係要兩個或者以上㗎嘛，嗰個報告先係採納㗎嘛，係嘛？再評估就好似我唔知道有喎，唔係。即係你講緊佢係冇即係話佢係嗰個叫受減責神志失常影響係嘛？即係 diminished responsibility 係咪講過嚇？咁我哋我都有做呢個啦。咁其實我哋個責任嗱，其實呢個係官同陪審團判噶嘛，係咪？嗱，我唔係律師，我都唔識㗎，你哋主要識啦。但係我了解咧，就係應該陪審團話佢有冇呢個問題㗎嘛？即係因為陪審團佢唔係淨係睇醫生報告啲，睇晒所有嘢嘅，可以有權而去決定嘅。但係我嘅責任就係話翻俾嗰個陪審團聽，或者俾個官聽，佢有冇嗰個精神病？第一，咁個精神病係咪一個首先個精神病係咪個已知嘅大家承認嘅精神病啦，同埋其他任何一個人見到都覺得佢係有呢個病嘅情況咯。咁我哋講咗呢樣嘢先啦。第二樣就嗰個病同埋佢犯咗個罪有咩關係咯？咁做咗呢樣嘢啦，咁就要講下佢嗰個病會唔會引致佢唔明白唔到佢做啲咩嘢啊？同埋佢個病令到佢分析唔到嗰樣嘢，做唔到個判斷呢樣嘢係好啊定係壞啊？同埋亦都做唔到個判斷，佢控制唔到自己行為啊！呢三樣嘢嚇，簡單嚟講嚇，咁我俾翻啲意見個法庭考慮咯嚇。咁啊，今日非常之多謝咧黃以謙精神科專家咧，就幫我哋分享咗咁多嘅資料啦。咁如果你中意我哋嘅節目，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